歡迎嚟到你講牧師福。今日咧又準備咗啲信仰嘅難題咧，俾阿林牧師解答一下。好，呢個觀眾佢就問人生存在嘅意義喺邊呢？呢個問題非常之好嘅。咁人生存在意義咧，就係不斷去尋找意義啊。OK，呢個好緊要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如果一出世我知道我嘅存在意義咧，咁人生係冇乜樂趣嘅。咁有啲人就會發覺，我好想預知未來。其實咧，預知未來亦令到人生咧唔精彩嘅。人生最重要就每日都要做出選擇同埋決定，呢個先緊要。咁所以聖經就提醒你同我咧，就係要敬畏耶和華係智慧嘅開端。咁中國人有句説話話：每日之計在於晨啊。咁如果在基督教信仰嚟講，嗰個晨咧就唔係朝頭早，而係上帝嗰個晨。咁所以當我哋一邊敬畏神咧，一邊咧就揾到我哋要走嘅路。咁有啲人話：喂，如果咁樣依靠上帝，人咪冇晒自由咯？咁嗱，識揸飛機人就明啦。一個機師咧唔係自由喺空中飛翔嘅，佢不斷咧同控制塔咧保持聯絡嘅，要排隊啦，要落機，要停機停邊一度啦，佢不斷 keep 住嗰種嘅聯絡，以致佢個飛行咧能夠得到真正自由。咁基督徒嘅信仰都係咁樣，你有自由，不過咧係要同呢個控制塔保持聯繫咧，你就揾到你人生方向啦。咁今日多謝牧師解答咗呢條問題，歡迎你嘅觀眾都繼續留言同埋討論嘅，我哋下條片見，拜。